今次我哋旅行嘅目的地呢，就係青森啊，睇呢個睡魔祭。香港去青森就冇直航機，所以成件事都幾轉折嘅。最簡單呢，應該係飛去仙台，然後再轉新幹線啊。今次咧坐呢個 Hong Kong Express 啦，咁岔開少少話題，喺機上面咧試咗佢雞蛋仔啊，腍啤啤啊，下次大家唔使試啦。咁好啦，正式開始啦。哇！啲人已經開始準備緊啦。都幾涼喎呢度。係咯，發熱咯，即係避暑好地方。今年嘅8月呢，我哋就嚟到青森睇1年1度嘅睡魔祭，而打頭炮嘅就係小朋友製作嘅睡魔啦。你做乜幼稚園？哎呀，我得意啊！太古係喎，太古大姐，哇！個靚仔好搞笑啊！咁正式開始之前呢，我哋去租咗件衫先，咁一陣間呢就可以落場一齊玩啦。今日咧發生咗呢個跳人，一陣可以跳 ，Go！着咗呢套衫咧，就可以加入個隊伍入邊玩啊，同嗰啲人一齊跳下咁樣啊，同埋可以更加近咧去感受嗰個氣氛啊。去玩啊佢！而家幾多人？呢啲一個個巨型嘅睡魔呢，以前睇相就睇得多啦，喺現場睇呢，真係另一件事嚟嘅，成件事立體好多。而成晚最洗腦呢，就係一定係呢一句啦。咁勒沙拉呢句嘢呢，直至到嗰晚返到酒店啊，仲喺個頭度響緊啊！既然成晚都要跟住啲人鳩叫呢，咁我都想知道自己叫緊啲咩，即刻揾 AI 查一查。辣些啦，辣些嗱，佢哋講，即係咧叫人哋攞啲蠟燭啊，攞啲酒出嚟咁解啊。咁睇睡魔祭啊，梗係唔使俾錢啦，咁企喺側邊咁樣睇就得啦。咁但係阿叔都老啦，要企2個鐘真係搞唔掂，所以咧就上網 book 咗個座位。我哋係坐 corner 嘅，不過坐最尾嗰排，即係呢兩個啦，應該係啊呢兩個。呢度啊？係啊。咁買呢啲飛咧，其實唔算麻煩嘅。我哋今次咧都係上網抽籤嘅啫，連埋手續費咧，大概5000yen一條友左右啦。咁呢啲座位咧就分前、中、後3排啦。我哋咧就抽中咗最後嗰排。初咧就覺得好輸蝕啊，但係後尾咧就發現原來都幾好嘅，因為最後一排咧隨時可以企起身，唔使驚阻住後面嘅人啊。有啲隊伍咧會玩嘢嘅，推住架車衝向觀眾席，搞下氣氛咁樣。睇到中段呢，我其實好好奇點解啲人可以咁投入，好似呢個後生仔咁呢，嗌到把聲沙晒，都仲係毫無保留咁樣繼續喺度叫嘅。咁當地人同我講呢，出咗東京啊，其他地方做嘢嘅人呢，新年有時都未必會返屋企，但係睡魔祭呢，點都要返嘅。對青森嘅當地人嚟講呢，係有一份身份嘅認同嘅。而頭幾日呢，會見到有小朋友參與嘅 Kodomo Retabu 啊，而青森睡魔祭呢，就係將呢個青森文化一代一代咁樣傳落去。就係呢度啦，第二朝早嘅第一站呢，我哋就去咗古川市場嗰度食早餐啊！咁原來呢度呢，唔係一碗碗海鮮檔咁樣叫嘅，係自己買咗啲 coupon 之後呢，就逐檔去揾自己想食嗰啲魚生呢，砌自己碗飯出嚟嘅。而家幾點啊7點半咋？而家朝頭早7點半啦，咁多人。要俾錢買嗰個
當券先咯。準備好大量嘅現金，我哋食好多。哦，好複雜，即係會食飯已經冇咗一張券，攞飯啦依家。之後就周圍行去砌我哋個海鮮檔啦。正啊！咁大隻喺度搞緊，睇側邊隻蝦幾大？係啊，而家。一枚お願いできますか？ここで教えてください。ありがとう。嗰啲蘋果汁喎，好正啊，好似。清新蘋果汁啊，仲有蘋果片添啊。係喎。呢個好多張券啊，有10幾張券啊。煙啊！正咯，正啊！我而家好 busy 嘅，哇，好鮮啊！係啊。食完海鮮檔之後咧，我哋就沿住海邊行下啦。我想話咧，嗰度有個 celebrity。咁正，佢條 route 係點行？佢咪喺東京走上嚟呢度咯。其實我初頭諗住搭佢㗎。嚇！咁 Celebrity 咧係有一條航線咧，專係 match 翻呢個睡魔掣嘅。諗下都幾好啊，又唔使煩交通，仲要唔使硬食酒店嘅炒價。下次再嚟嘅話咧，可能我都會考慮呢一個方法啦。咁之後就去咗青森站隔離旁邊個 A Factory 啊。一入到嚟啊，又係好似咧呢一個嘅市集咁樣。哎呀，好得意啊！好得意啊！好得意啊！呢個鹽係有個人樣啊，都 funny。叫咗2個蘋果茶同蘋果批，呢個係3.6分啊！喺呢間嘢。好味啊！唔知啊，就係好好味。滿載而歸，正。喺正 A Factory 隔離咧就有個睡魔之家嘅。好啦，咁我哋買飛入場啦。1240yen買咗2張啦。咁呢個入邊咧就係睇嗰啲大嘅燈車啦。好啊，go go。佢話呢個紀元咧就唔係同啲咩祭禮啊，有啲咁嘢，即係佢發生就唔係有啲咩原因，亦都唔係同啲寺廟有啲咩關係啊。呢個傳言咧其實有好多種講法啊，到依家咧都唔知道係咩講法，即係咩出嚟。咁如果你已經好似我咁樣睇咗真人嘅巡遊咧，入到嚟未必覺得好震撼啊。不過呢度有佢最大嘅好處啊，就係可以俾你近距離咧睇下過往得獎嘅展品啊。哇，好厚喎啲紙，好栩栩如生啊！佢真係有啲甲都有㗎。係知咩 mask？而如果睡魔祭期間嚟呢，沿住海邊行，仲有另一個展區嘅。呢度啊，呢度啊。咁頭先個博物館呢，就係睇以前嗰啲作品啦，而喺呢一度呢，就係睇今晚會推出去巡遊嘅大型睡魔啦。哇，其實佢每一隻咧都差唔多有2層樓咁高啊，犀利啊！誒，約，最卡嘅代表啊，香港嘅代表啊，即係 high 啦，香港代表。即刻啊！嗰度有隻熊嚟喎。係喎，頭先冇見到啊隻熊啊，但係隻熊咧上面有好多潺啊，熊患啊，佢哋要 Q 隻熊啊！你打佢幾痛苦隻熊。青森呢邊咧，其實都仲有啲郊區可以行下嘅。咁但係呢1-2年咧，熊嘅數目真係不斷增加，令到咧冇咩人敢行過去。希望呢啲情況快啲改善，咁我咧可以再嚟多次啦。下一集咧，我哋就去翻仙台睇呢一個7夕祭。咁我哋下一次再見，拜拜。